好啦，咁咧就又係全爆單位啦，舊樓啦，換喉啦，咁啊又係幾廿年歷史啊，所有鐵喉啊，呢幅牆基本上全部都係喉嚟嘅，下邊百鳥歸巢。咁就點咧？咁我哋就唔喺依邊搞啊，因為依邊搞唔掂啊，好多舊喉都係人哋嘅，都唔知拆好唔拆好，有人做多咗，可能唔係好事啊。咁我哋而家就點咧？喺依邊彈啦。懟咗出嚟依邊走廊先，咁呢條就係單位之前條喉啦，咁我哋由呢度開始換新，咁佢就係6分喉嚟嘅，我哋做翻大啲俾佢做翻1寸，6分喉太細啦，因為佢2次1廚啊，同埋佢間屋都比較大，我哋唔用咁細喉，佢嗰個流量唔係好夠，咁就件磚都見到啦，呢件換過嘅，咁奈何咧隔離仲有另外一個單位嗰條喉喺呢邊嘅。一路咁走去嗰邊嘅，走去嗰邊單位。咁我哋就唔係好敢落界機住，打開咗條喉睇睇咩情況先啲磚下邊。因為呢啲磚其實到時泥水師傅攞牙仔筆執咧，好過我哋攞機械嚇。咁條喉咧，其實打拆師傅咧就幫我拆好咗㗎啦，佢已經幫我拆到去門口㗎啦。咁多謝佢啦嚇，咁長期冇水用啦呢個單位。咁就好，咁而家開始作，慢慢揾翻啲嘢出嚟。好啦，銅喉咧一路做一路做入嚟，即係你諗唔到會咁多鐵嘅，全部都係粗鋼筋全部都粗鋼筋啊，手牙椅嚟嘅，呢度都係成排啊，咁呢條柱頭又係啦，成排。最大問題係佢嗰個石屎吸法太少咁咧就一來呢個角度又唔湯唔水啦，咁我哋而家屈咗啦，批檔夠冚嘅因為呢啲鐵已經揞死咗啦，呢度位冇得搞，已經進入㗎啦。好咁繼續努力啊！
嗱，咁呢單嘢咧就左搞右搞啊，搞咗2年啊，上年農曆年尾，咁啊跟住搞下女槍佬又話要嚟換槍，咁我哋就停咗啦，行鬼開咗啦，而家起貨啦，搞掂，咁啊閂翻個門先，咁就一寸後入屋，一寸後入屋，呢條一寸後，咁入到過嚟咧，咁我客戶咧就想裝一個濾水器啊。咁咧就裝一個3mm 嘅，嗰個咩型號我唔記得咗啊，好鬼長啊，成500mm 長。咁呢個其實係一個鞋櫃嘅背脊嚟嘅，平時個鞋櫃就遮住咗個濾水器嘅。咁要換新嗰時先拉個鞋櫃出嚟嘅。咁呢個就臨時啦，俾泥水師傅用嘅掣啦，佢哋慣咗收工要閂掣。咁上面嗰個bypass就唔好搞佢啦，冇咩。咁呢單都係啦，成條總線換咗嘅，換到出去嗰個電標標前掣嗰度。原本個 fuel 箱喺呢個位嘅，我哋幫佢改走咗啊！而家喺個走廊過路箱咧，重新掹嗰條新嘅線入嚟咯。咁做咗一個3箱 fuel 箱喺度咯。嗰個咩嚟咧？嗰個其實索掣嚟嘅，因為佢有個1800火啊、24000火嗰啲熱水爐咧3箱。咁我哋行翻索掣咯，又係一排後咁樣落啦。咁盡量集中喺一個位啦，啲燈喉、水喉，即係第時有咩事你好維修好穩啊嘛。度咗我離場距離之後咧，你第時真係有咩事要加改或者有故障你都可以跟咯。咁呢個轉翻入嚟啦，哇！其實呢間屋咧就幾大，因為佢係一個相連單位嚟嘅。面盤啦，依邊翼嘅總掣啦，即熱爐啦。咁就唔好吝嗇啦，做足啲啦，穿10mm 線俾佢啦，我哋唔穿6mm 啦，因為恐防佢用24000火，用佢 full load 計咧，應該就10mm 會穩陣啲咯。照做10mm啦，唔係好爭好多錢嘅，係啦，呢啲唔係錢唔錢問題啦。企缸、浴缸呢邊就係浴缸嚟嘅，第時。咁咧就做咗套暗藏嘅。排掣啦，面盤掣個客揀嘅。咁就其實呢啲暗藏掣咧，藏喺呢啲石屎牆真係好撈教啊！因為佢差唔多咧，佢要藏到70mm 深咧，藏到佢呢度有個指標嘅。呢條帶就係啦 ，minimum 你要遮到呢度咯，件牙 maximum 就最多去到呢度咯。咁而家我件牙啱啱咪搭咗咁多咯。即係比較適中啦個位置，咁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呢啲嚟到呢啲位置咧，差唔多要80mm 深。咁呢埲牆咧，其實得100mm 多啲嘅，即係基本上差唔多出到外牆啊。咁我就打啦，慢慢挑啦，都冇打穿佢嘅，係啦。但係問題我就收唔到螺絲咯，因為佢呢個面盤掣咧，佢而家係面盤掣當浴缸用啦。佢個面盤掣其實佢個座咧有幾個螺絲窿，可以用嚟俾我哋收螺絲做固定嘅。收螺絲做固定或者調校，咁而家唔得，唯有用膠西英嚟固定咗佢先駁喉啦。駁喉啦呢度又起少少馬肚啊，呢度又起少少支子啊，駁咗 OK 噶啦。咁而家單位係谷緊磅，谷埋磅冇嘢搭埋嚟，搞掂又一單啦。行過去睇睇嗰邊啦，沿路走啦。呢邊就係嗰個廚房位啦，45度角咁樣廚房位啦。廚房位就係咁啦，望翻過去。而家試緊磅，試緊水。呢邊就另外一個客廁啦，企缸位，嗰個企缸位嚟嘅。好，搞掂。睇睇個磅冇嘢就搭嚟，又一單。